日過咗嚟珠海，咁咧就帶大家嚟呢個珠海嘅花世界嘅。呢邊咧有經過有少少翻新，之前唔係咁嘅樣嘅。咁咧個地址咧就係其實係喺沙姆附近嘅啫。免費泊車噶啦，將架車停喺度就可以去行下噶啦。如果咧大家買咗啲盆栽咧，就可以直接擺上車，咁之後咧就港車北上，直接翻屋企都好方便。呢個地方新開㗎，之前咧係全個地方都係賣啲花盆㗎，我成日喺度買花盆嘅。咁而家新開咗個陶藝嘅中心，咁佢呢邊咧有啲價錢嘅，咁我哋望一望啦。咁單人做呢個陶藝 DIY 拉杯啦，加埋上色燒製就88蚊嘅，咁價錢可以自己望一望啦。雙人嘅就138咯，佢有幾款唔同嘅嘢玩嘅，蠟燭都有喎。咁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約個時間之後就過嚟同啲小朋友一齊過嚟呢邊做下呢啲拉杯啊。入到嚟咧，左邊嘅區域咧就係啲小朋友做手作嘅地方啊。呢邊有啲現成品啦，可以自己油顏色啊，即係唔使做，因為每個人個手藝都唔一樣啊嘛。咁可能有啲就整得冇咁靚咧，咁可以就咁買咗之後咧，就喺隔離嗰邊上顏色。呢邊咧有好多呢啲豬仔啊，可以咧放上去嗰啲盆栽上邊咧，做翻一個特別啲嘅設計啦。哇，其實呢度都有好多啲現成品嘅喎，咁可以俾啲客人自己去購買翻嘅。呢度有個 Young Coffee 咧，就係有咖啡飲嘅，咁有啲大人就可以喺度坐喺度休息啦。咁小朋友就喺呢邊做手工啦。過咗個陶藝中心之後咧，呢度有好多間花店嘅。咁其實咧買盆栽啊、花卉啊嗰啲都好多揀嘅。我哋之前都成日喺度買咗咧就擺咗喺嘆州屋企嗰度啦。呢度都經過一個少少嘅改造，之前冇咁整齊，冇咁靚嘅。盆栽嘅選擇都多嘅，呢啲植物都好靚，其實價錢都唔貴嘅。呢啲花幾靚。如果屋企咧有天台啦，有地方嘅話，買呢啲大嘅盆栽都幾好。我哋天台咧放有啲大盆栽都係喺呢度地方買嘅。呢間都幾靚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款式都多嘅，可以望下。呢邊都有好多呢啲花盆賣，價錢唔貴㗎。我哋之前買咧好靚嘅嗰啲花盆都係幾十蚊嘅啫。咁啲花咧，你睇價錢咯，有啲係10零20蚊啊咁樣咯。咁唔係話叫你哋一定要過嚟呢度買。咁如果咧行開嘅，就方便買咗之後咧放上車，直接車翻屋企，其實都唔錯嘅。啲菊花幾多錢一盆啊？這個18。18。哦，呢個咧，呢個係。這個15。哦，呢個係家樂花。長壽花。哦，15蚊。這個大杯的，有小杯的10塊錢。哦，10蚊嘅係呢個小細嘅。呢啲繡球花幾多錢啊？一盆？110一盆大嘅。哦，價錢都可以喎，合理啊。好靚啊！見到顏色好繽紛。哇！呢度咧專賣蘭花專門店啊，細嘅又有，大嘅都有。我見到有價錢，望下先。咁活動價喎，全場大小嘅都係15蚊一杯，組杯就每杯加2元。15蚊一杯意思就係咁樣啦，一個膠嘅兜一支咁咧就15蚊。咁咧，但係你唔好睇佢話一支喎，其實佢一支都個花冧都好多嘅喎，都唔少嘅喎。譬如佢而家呢啲咁樣組合咗咧，就2支咯，2支咁就個花都好多啊，即係30蚊咯咁樣。盤另計啦，當然。嗱，呢一個就係一支啦，一支2、4、6、8、10，哇，有10個花冧喎。如果咁樣2、3支擺埋一齊都幾靚。呢隻淡黃色都好靚喎，淡黃色好優雅，好靚啊！一個杯咧有一支花，一支花咧大概都有10個8個花冧啊，同埋個花咧好大啊。細支呢啲都靚啦，哇！其實佢真係種得好好喎，個花冧好多喎，淡紫色呢個又係，哇，密密麻麻咁樣，好靚啊！呢度都有我好中意嘅羅漢松啊，好多唔同嘅品種，我見佢有啲大有啲細啦，咁佢都
翹好咗個形態都好靚，有啲好大盤。其實咧可以放啲唔好太大盤，適中細細盤嘅，放喺室內都好靚。即係譬如類似呢啲 size 咧，唔係太大咧，擺喺個廳嗰度好靚。嗱，呢個就相對又再大啲啦。問下佢幾多錢先？呢啲幾多錢啊？羅漢松。這個多少錢？750蚊啊？這個啦，大一點的。這個2500。哇，2500啊！哦，我覺得佢都係亂噏價錢嘅女人，唔係好老實啊！記住啊，貨比三家，問多幾間啊嚇！亂嚟嘅，2000幾蚊傻嘅。今日咧就帶大家行咗珠海嘅花卉市場啦。咁咧呢度咧就開朝頭早8點到夜晚6點鐘嘅。咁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過嚟呢邊行下。好啦，咁今日嘅介紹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